Hello，十年後嘅 Chris 你好，我係10年前嘅 Yuki。我睇到你俾我10年後嘅我嘅片，我好開心。可能咧，其實我自己心裏面都唔係真係好向往一啲好繽紛嘅世界。其實話唔定，可能喺我心底入邊最深處嘅地方。我同你講嘅一樣，可能我只係想，可能簡簡單單咁樣有一個家，一個當喺出邊遇到啲咩唔如意嘅事，或者一啲好開心嘅事，都可以翻嚟好好分享嘅一個家。好多謝呢10年嚟，你每日都煮嘢食俾我啦，喺我要做開工嘅時候唔夠精神嘅時候，你哋會沖一杯好好飲嘅咖啡俾我。好多謝你一直以嚟嘅照顧。10年前嘅你咧，的而且確係好少笑容嘅，因為你可能遇過一啲唔好嘅事啦，可能有一啲創傷，所以令到你唔係好敢於去表達自己。有陣時當我可能問你一啲關於你自己對一件事嘅睇法，或者講一啲關於你過去嘅事情嘅時候，你會好驚去表達你自己嘅意見，你會唔夠膽話俾我知你真正嘅想法。但係10年之後嘅我都好想同你講，我想聽你嘅意見，我想聽，希望之後我都可以一直繼續聽你講嘢。